愛上帝嘅人會留意上帝唔中意佢哋，但亦都會留意上帝中意佢哋。因為我哋唔應該只係過住一種生活，係佢話上帝啊，我唔做得呢樣，我唔做得嗰樣，我唔做得呢樣。即係相反，我哋應該用一生去問，我可以做啲乜嘢令佢更開心呢？以萬邦為基業，得着地極為產業。Empower 2026，獲得力量，以屬靈嘅權柄行事。今日我哋想做個測試，有邊個中意做測試啊？嗰啲會買雜誌去髮型屋嘅人，我哋測試係咁啊！你係一個真信徒定係假信徒？今日有邊個想做呢個測試？有邊個想發現自己係真信徒定係扮出嚟嘅信徒？今日就係終極考驗，準備好未？因為或者你可以轉變，今日就係拯救之日。你可能會話弊啦，我唔係真信徒，或者今日你會話今日我要歸信，或者係啊，我係其中一份子，我做得到。阿門。所以我想同大家講嘅第一件事就係我哋會研究一下約翰一書。我尋晚用咗好多時間研究約翰嘅書信，佢哋嘅希臘文單字真係好入迷。無論點樣，喺研究約翰一書之前，我想先同大家講下約翰係邊個呢？聖經入邊嘅約翰呢，好可能係最後一個12門徒入邊最後去世嗰個。之後仲有其他使徒，佢哋唔係嗰12個羔羊嘅使徒。喺使徒行傳入邊呢，亦都有提到佢哋遲過先去世。無論點都好，約翰係活得最耐嗰個，同我一齊講活得最耐嗰個。雖然使徒保羅可以話係聖經入邊嘅神學家，佢帶嚟咗好多哲學理論同埋教義，但係最了解耶穌心意嘅人係約翰。所以如果我哋想學習點樣建立關係，嗰種親密嘅關係，我哋就要向約翰學習。我哋喺聖經入邊發現，當上帝同某人成為朋友，佢會將要發生嘅事全部話俾嗰個人聽。我哋嘅聖經入邊會多次見到呢一點。第一次出現係喺約翰福音第13章23至25節，嗰度話食飯嘅時候，有一個門徒挨住耶穌嘅胸膛，就係耶穌所愛嗰個。西門彼得向佢示意，叫佢問下耶穌講緊邊個。於是嗰個門徒就順勢靠喺耶穌胸前問佢：主啊，係邊個啊？呢度好得意，因為彼得叫約翰去問。彼得已經講過，你問啦。喺嗰個年代，一個後生仔靠咗耶穌嘅胸膛，我哋講緊嘅係一種好荒謬嘅文化，咁樣已經好奇怪。不過就算我哋睇放之後嗰段經文，我都會講俾你聽。經上記載耶穌同佢講，睇下同我一齊佔餅嗰個人呢，就係會出賣我哋人。因為耶穌總係會將所有嘢都話俾親近嘅人聽。有趣嘅係，唔係彼得去問，而係彼得同約翰講：約翰，你問啦，你同老師嘅親近，你問啦。佢亦係年紀最細嗰個，所以肯定更加得人中意。嗰陣時佢大概得17歲。耶穌同佢講：睇下出賣我哋人就係嗰個同我一齊蘸餅嘅人。跟住我哋喺哥林多前書2章7至14節見到使徒保羅咁樣講。我哋講嘅係上帝奧秘隱藏嘅智慧，就係上帝喺萬世以前為我哋嘅榮耀所預定嘅。呢個世界嘅統治者嘅一個知道，因為如果佢哋知道，就唔會將榮耀雇主釘喺十字架上面。但正如經上所記，上帝為愛嘅啲人所預備嘅係眼未曾見，耳未曾聽，人心亦未曾睇過佢。上帝藉住聖靈向我哋啟示咗呢啲事，因為聖靈參透萬事，連上帝深奧嘅事都參透埋。除咗人入邊咁靈，邊個會知人嘅事呢？同樣，除咗上帝嘅靈，亦冇人知道上帝嘅事。而家我哋領受嘅唔係世上嘅靈，而係從上帝嘅金靈，等我哋可以知道上帝賜俾我哋嘅事。我哋講呢啲事，唔係用人智慧所教嘅言語，而係用聖靈所教嘅言語，將屬靈嘅話解釋屬靈嘅事。但屬血氣嘅人唔領受聖靈嘅事，因為佢覺得係愚拙，而且佢亦冇辦法知道，因為呢啲事要屬靈嘅人先可以冇得透。喺呢段經文入邊，我哋見到啲咩？
佢係話眼未曾見，耳未曾聽嘅事，上帝已經為愛佢嘅人預備好啦。我哋會喺聖經入邊見到咧，每當上帝同某人有特別關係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啟示呢度係話屬血氣嘅人唔能夠明白上帝嘅事。邊個係屬血氣嘅人？就係禁上帝嘅人，唔認識耶穌嘅人。佢係話一個禁上帝之靈嘅人係唔會知道上帝嘅事。屬血氣嘅人就係非信徒。邊個試過同非信徒講嘅？但佢哋完全唔明。就算你講緊上帝點樣改變你嘅生命等等，佢哋好似都唔明㗎。佢係指上帝嘅事，但佢亦都話對於嗰啲認識上帝而且愛嘅人，同我一齊講愛嘅人，上帝會話俾佢哋聽佢哋秘密。我哋會喺創世記18章17節見到另一段經文嗰度話，耶和華話我將要做嘅事唔通要瞞住亞伯拉罕咩？神當時咧正準備毀滅所多瑪同蛾摩拉，邊個仲記得？佢話唔得，我唔可以瞞住亞伯拉罕，我將要做嘅事我一定要話俾亞伯拉罕聽。亞伯拉罕被稱為神嘅朋友，同我一齊講神嘅朋友。當佢有朋友嘅時候，佢會話俾佢哋聽，例如摩西，佢同摩西講，你睇下呢班人，我受夠啦，我救你，但要毀滅嘅嘢，佢哋成日做埋嘅，我叫佢哋唔好做嘅嘢。然後咧，摩西就勸阿神，邊個記得呢段經文？即係摩西走去同神講，算啦，主啊，你咁樣會整臭自己個名噶，人哋會以為你救我哋出嚟係為咗殺我哋，唔好咁做啦。聖經話神聽過摩西嘅勸告，我好中意呢段經文。因為佢將神帶返去呢種友誼嘅層面，呢種心靈嘅交流。佢唔單止係神，佢係神。聖經話佢同摩西講嘅就好似人同人講嘅嘢，好似面對面咁。喂，摩西，你點睇啊？主啊，我唔會毀滅呢班人，咁樣對你名聲唔好噶，係嘛？會好難計噶。聖經話好啦，神聽嘅摩西話好啦，就照你所講嘅去做。我好中意。但你見到好多次，我哋都會發現佢會將個事話俾佢嘅朋友聽，同我一齊講話俾人聽。所以當我哋講到使徒約翰嘅時候，我哋要想象嘅係一個好親近嘅人。如果你想學習親密關係，我哋要向約翰學習教義、哲學、教義指南，肯定係向使徒保羅學習。但係講到心靈，約翰被稱為愛嘅使徒，因為佢係一個親近耶穌嘅人。佢唔驚問耶穌一啲耶穌嘅同任何人講過嘅嘢。你哋彼得話，你問下佢啦。彼得唔想問，你問下佢啦。而佢好親切嘅，你睇下佢點問。佢唔係就咁話耶穌啊，佢行近耶穌，將頭靠過耶穌嘅胸膛，然後問佢話我聽邊個會出賣你？耶穌點樣可以拒絕一個咁溫柔嘅後生仔呢？佢好想知邊個會出賣耶穌，心入邊攞住唔會係我太愛你啦，唔會出賣你。就係呢個後生仔後來成為咗使徒，寫咗呢封信。我想從中嘅一啲啟發，去發現我哋係真信徒定係假信徒。準備好未啊？同時有一樣嘢好重要嘅係，你一定要知道佢而家正喺度俾緊建議你聽。呢封信喺第一章開頭寫得好靚嘅話，我哋親眼見過、親手摸過、親身經歷過嘅，呢啲就係我哋所傳講嘅，亦即係生命之道。佢係想講我哋嘅見證，即係我哋同人分享佢哋唔喺書本上面冇翻啲嘅，我哋嘅見證唔係單靠讀書讀翻啲嘅。當然讀書係好重要，我都信，我仲寫咗幾本書等大家去讀。但佢係想講真正嘅見證，見證呢個詞喺法律上都會用到，意思係指一啲我親眼見到佢哋。我冇辦法去見證一套哲學，我冇辦法去見證一個理論，我冇辦法去見證一個教義或者概念，我只可以見證我親眼見過、親手摸過同埋親耳聽過佢哋。佢話你見過佢、摸過佢、聽過佢，呢啲就係你應該要去分享佢嘅。所以佢喺一開始就講分享信仰嘅方式，唔係將信仰佢哋變成一套哲學理論。阿電，有啲人明我講咩？唔係講大道理，亦唔係講緊我覺得點點點，唔係咁樣。佢係話分享信仰嘅方式，就係你點樣去生活。意思即係話，如果你唔係同上帝一齊生活，你就冇咁好講。
所以冇人係唔會被教義說服佢，冇人係被聖靈說服，而聖靈係透過你嘅故事去動工。阿電，所以既然你可以做到，其他人都可以做到。所以當有人話我好返啦，呢樣嘢會令想康復嘅人產生信心，因為佢哋會覺得，如果發生咗一個好似你嘅平凡會犯錯嘅人身上，佢都有可能發生咗我身上。所以佢喺信入邊一開始就話分享你見過佢、摸過佢、聽過佢嘅，佢係想講一個基督嘅真正見證人係一個同佢一齊生活嘅人。除咗你身邊生活嘅人，仲有邊個可以更了解你呢？我可以望住你老公話你老公真係好體貼，份人真係好斯文，然後你就咁樣呢？係啦，因為你未試過同佢一齊食早餐，我只係講咗2句，佢就想殺咗我哋款。只有住埋一齊嘅人，先至真正知道嗰個人係點嘅。阿電，只有每日都喺度逼人，只有關係親密嘅基人，只有了解內心嘅人，先至可以真正分享到。所以當你同耶穌一齊生活，再去分享嘅嗰種力量，同埋只係喺書入邊讀到耶穌嘅人係完全唔同。阿電，呢位使徒開始講啦，而家我哋睇下經文，佢俾佢一啲建議我哋，準備好聽建議未？佢咁樣講，約翰一書第2章第1章講完，第2章就冇講。佢係咁樣講嘅，我哋仔女啊，佢而家已經大個噶啦，唔再係以前嗰個將頭靠嘅耶穌胸口嘅細路仔啦。咁大個嘢之後講，我哋仔女啊，我寫呢啲嘢俾你哋，係想你哋唔好犯罪。所以佢係想講呢封信係要幫助你哋唔好犯罪。咁呢封信個目的係乜嘢呢？我寫呢封信俾你哋係要幫助你哋唔好犯罪。仲有邊個會犯罪？只係有其他所有人都會直接上天堂，佢哋好神聖。但係我哋喺天父嗰度有一位中保，佢係公義同善良嘅，會赦免我哋嘅罪。或者我哋會繼續犯錯，然後到咗某個時刻，上帝會帶走我哋，可能係當我哋去到嗰度嘅時候，因為單憑我哋自己，就算我哋有基督，我哋都唔會喺罪入邊堅持落去。同我一齊講犯罪同埋持續犯罪係兩回事。阿門。因為我可能會犯錯，但係可以選擇留低。約翰亦都講過，認識上帝嘅人唔會持續犯罪。呢個係咩意思？意思係當我犯錯嘅時候，聖靈會令我意識到自己錯嘅，而我會盡一切努力去遠離呢啲錯誤。阿門。唔係要留喺罪入邊，因為佢話如果你真係認識上帝，呢個係第一個測試。如果我真係認識上帝，我就唔會持續犯錯。我會犯錯，但我唔會持續錯落去。同我一齊講，我會犯錯，但我唔會持續錯落去。所以佢一開始就話，我嘅仔女啊，我寫信俾你哋，我寫呢封信係想你哋唔好犯罪。阿門。目的係我唔想你哋犯罪，唔想你哋犯錯。然後你繼續講，如果有人犯嘅罪，我哋喺天父嗰度有一位中保，就係公義嘅耶穌基督。所以佢係話目的係要你哋唔好犯罪，但係同我一齊講，但係如果真係犯咗罪，我哋喺天父嗰度有一位中保。當我講呢樣嘢嘅時候，佢係問邊個喺天父嗰度有中保？唔係嗰啲一直犯罪嘅人，而係嗰啲選擇唔去犯罪，但萬一真係犯咗罪嘅人，我哋喺天父嗰度有一位中保，因為佢係對信徒講嘅。阿門。佢係對信嘅人講嘅。呢封信係寫俾已經信基督嘅人。佢話我寫信係想啲人犯罪，但如果真係發生咗，我哋有一位中保。然後咁解釋點解耶穌係中保，佢會咁樣講，淪為我哋嘅罪作嘅贖罪祭，唔單止係為我哋嘅罪，亦都係為全世界嘅罪。從呢一點我哋就知道我哋識得嘅，只要我哋遵守嘅咁嘅命。所以喺呢度停一停先，跟住佢話如果你唔小心犯咗錯，我有位律師。挽回祭呢個詞喺希臘文入邊，正正就係我哋讚美入邊同你哋講過嘅，係一個我好中意嘅詞。我哋可以將佢翻譯成一種鎮靜劑。
如果我哋犯罪，好似令到上帝發咁嘅，我哋就有一種鎮靜劑。當時有耶穌溫柔咁去安撫天父，話天父唔使擔心，我知道佢哋做錯咗。你啱，你講得啱，佢冇錯晒，但係你睇下我已經承擔咗佢哋嘅過錯同罪孽。所以主啊，你唔使再睇住佢哋嘅罪，只要你睇住我已經為罪付出嘅代價。阿門。所以呢位律師就係會為我哋辯護，保護我哋，為我哋伸冤嘅嗰位。但係跟住佢又咁講，從呢一點我哋就知道我哋識得上帝，就係如果我哋遵守佢哋嘅命，所以呢個係信仰嘅測試。如果你遵守佢哋嘅命，從呢一點你就知道你係識得上帝嘅。遵守佢哋嘅命係咩意思呢？意思係你一直都知道，你眼前一直都清清楚楚，上帝話咁中意乜嘢，唔中意乜嘢。正如我一開始所講，當我知道上帝中意嘅同唔中意嘅，如果我愛上帝，我就會留意嘅唔中意嘅嘢，並盡力唔去做，啱唔啱？所以我開始憎恨上帝所憎恨佢哋。從呢一點，我就知道我係咪真係識得上帝。如果我同上帝好親近，知道上帝憎恨離婚，我會點做？我會盡一切努力。我唔係話呢件事絕對唔會發生，但我會盡力令佢唔好發生。如果真係發生嘅，我哋天父嗰度有一位律師，佢係良善同公義嘅，會為我辯護。阿門。所以如果我知道上帝憎恨邪惡，甚至到咗要摧毀成座邪惡城市嘅地步，我會點做？我仲會生活啲邪惡之中咩？唔會，因為我知道上帝憎恨呢啲嘢。所以佢係話，我寫信俾你係為咗叫你唔好犯罪。但係如果我真係唔小心犯啲錯，我應該點做？我會去揾嗰位律師，話我闖咗禍啦，我曾經生活喺墮落之中，請幫助我脫離呢種困境。跟住落嚟經文係咁講嘅，如果有人話我識得嘅，但係唔遵守佢哋嘅命，呢個人就係講大話。真理亦都唔喺啲心入邊，但係凡係遵守主嘅道嘅，愛神嘅心嘅攞入邊就係完全。所以教會入邊其實充滿住講大話嘅信徒。我計個數，我話周圍都係講大話嘅人，我哋唔應該去評判任何人。同我一齊講，我唔應該評判任何人。因為有時我哋會喺度話嗰個人做咗呢樣，嗰個人又做咗嗰樣，咁憑咩咁做啊？但係你可能你自己都係個大話精，你要睇下，對於嗰啲做咗好多錯事嘅人，同樣嘅審判亦都話講大話嘅人都唔可以進入天國，而講大話嘅人呢，就係嗰啲唔遵守佢禁命嘅人，佢哋會話係啊，我係信徒，但係我行我素，中意點就點。對於所有我唔知啦，靠恩典生活嘅人，請記住，有一封信寫低係為咗叫我哋唔好犯罪。但係邊個知我哋仲會唔會再犯錯，仲會唔會再犯罪呢？邊個知啊？邊個有呢個覺悟？但係邊個意識到，當你與神同行，但係對神嘅愛同認識越嚟越少嘅時候，你就會做出神唔中意嘅事。阿門。我睇返去講婚姻或者人際關係，你一開始唔會知道邊啲事真係會令嗰個人嘅，之後你就會發現，例如你發現如果你食飯嗰陣成日你手機，有啲人真係會發晒火，係咪？咁你會點做？第一次你咁做，大家嘈交；第二次你又咁做，又嘈交；到第三次你唔想再嘈啦，啱唔啱？因為我哋唔係要爭贏，你會話好啦，我老公或者我老婆唔中意我用手機，所以如果你愛嗰個人，你會點做？出於尊重同埋想生活幸福，你係唔會用手機嘅。阿門。你唔係要爭對錯，但係諗下經文呢，話愛咁嘅人呢，就要遵守。話我知遵守呢個詞點解？實踐出嚟，信服，仲有嘅留心。所以佢係話愛神嘅人，
而家做下自我分析，愛神嘅人會留心神唔中意嘅事，但亦都會留心神中意嘅事。因為我哋嘅生活唔應該只係話，哎呀，我唔可以做呢樣，唔可以做嗰樣，唔可以做嗰樣。但係我哋應該用一生去問，我可以做啲咩令佢更開心？當你愛一個人嘅時候，你唔會花時間去睇我有啲咩唔應該做，費事咁會發。當你真係愛一個人，你會花時間去睇我可以做啲咩令佢開心。阿門。所以當你愛一個人，你會去研究嗰個人。同我一齊講，當我愛一個人，我會去研究嗰個人。記住，當你愛一個人，你總會研究點樣令佢歡喜。阿門。所以我知道我個仔會返屋企，呢個星期日返，我知道佢好中意食我整咗某樣嘢，就係士多啤梨意大利飯。佢攞返嚟嘅時候，我會做啲咩？我聽日去巴西，我出發，我哋同一個今朝已經出發去亞馬遜傳教嘅團一齊去。我聽日出發，而我已經知道呢，我阿媽每次我返去，就算我話媽我減緊肥啊，我都會見到晒個好啲。我中意食啲布甸，我唔係嗰種要食200個甜品嘅人。點解？因為佢會諗我個女返嚟啦，佢真係會諗嗰一日整晒所有我中意食嘅嘢。因為有時我只係路過，好似聽日我只係會喺呢度住一晚，後日就走。但係就係呢個睇法，我已經要打電話去，媽，唔好整佢啊！因為我已經知道佢計劃緊整幾多個布甸俾我。點解？因為佢知道我哋唔係諗緊我個女返嚟啦，有啲咩嘢唔中意食我就唔整，而係諗緊咁中意諗咩？等我可以實實在在咁去愛嘅。阿門。當你係信徒，你唔會用一生去攞上帝唔中意嘅咩？你會用一生去咁，上帝中意咁咩？等我可以榮耀㗎，等我可以祝福㗎。咁中意啲咩？上帝中意我花時間同佢相處，所以我會盡一切努力將我一日之中最好嘅時間留俾上帝。上帝中意我研讀佢嘅話語同計命，咁我就會盡一切努力去咁樣做。阿門。邊個知道當人哋研究我哋明白我哋中意啲咩嘅時候，你會感受到呢份愛？邊個會將你中意佢哋當成愛佢接收？我哋每個人都知道有愛嘅語言，有啲人嘅語言係比較多說話。所以如果你面對一個需要聽好說話嘅人，而你係一個唔太需要說話嘅人，你會點做？好啦，我唔需要，我就唔俾你。如果我想愛你，而你需要聽好說話，我就會變成一個講好多好說話嘅人。就算呢樣嘢對你嚟講唔係自然而然。你知唔知我幾年前學到啲咩？就係同讚美團一齊，同某啲人一齊。我係一個有自信嘅人，所以如果我覺得自己講得好，就算所有人都同我講唔好啊，我都會覺得自己講得好。如果我覺得件事好差，就算個個都同我講好正啊，我都會話唔係，我可以做得更好。所以當讚美開始嗰陣，冇人會行埋咁問我頭先讚美成點樣啊？我就話喂，好唔好你自己知啦。你哋係音樂家，應該知表現成點嘅。咁佢就話唔係啊，我哋想聽你親口講。我就話好啦，應該都幾好㗎。我覺得好荒謬，點解一個人做緊嘢，每日都做嘅嘢，仲要我哋話俾佢聽好唔好？之後上帝同我講呢，佢話佢哋唔係想知鼓聲跟唔跟到節奏，因為佢哋比你更清楚個鼓。你係冇乜嘢牧師，佢哋想感受到被愛，想知道佢哋做乜嘢上帝中意，而你都一樣中意。我就話啊，原來係咁。我以前唔明，我會話如果冇彈吉他，佢應該知自己彈成點，係嘛？如果我講到我知自己有冇盡力，有冇做到最好，因為呢個係我哋工作，但原來唔係嘅。人係需要感受到被愛嘅。所以佢哋同我解釋，我用咗幾年先明啦。牧師，你要鼓勵我哋。我就話鼓勵，你要話俾我哋聽做得好，因為我哋個安全感，我哋想知。我話好啦，所以我一開始係夾硬嘅，好唔自然。讚美完咗之後呢，我就話啊，好佢做得好。我訓練緊一啲本來唔屬於我哋嘅，因為其他人需要用呢種方式感受到被愛。阿門。
即係如果你話你中意某樣嘢呢，我會去研究你，用你值得或者你想要嘅方式去愛你。阿門。你知唔知？如果我哋去研究身邊嘅人、朋友、老公、老婆，我哋嘅生活會變得好精彩，因為感受到被愛嘅人係會改變嘅。如果有一樣嘢可以改變人，絕對唔係話佢聽你呢度錯嗰度錯，全部都錯。邊個會想同一個由朝到晚都話你錯嘅人睇埋一齊？冇人想。我哋應該成為嗰種會鼓勵人嘅人。當你感受到好多愛嗰陣，你會想改變，因為呢個係對你所得到嘅愛嘅一種反應。所以上帝嘅愛世人，甚至賜俾我哋最需要佢嘅救恩。佢賜下耶穌係為咗得到我哋，佢唔使話你哋一定要信我，但當你感受到上帝嗰種偉大嘅愛，你會話我要改變嘅、取悅嘅。呢個就係悔改，悔改就係因為感受到被愛，所以你願意去改變。所以淨係同人講去教堂啦，做呢樣啱嗰樣錯，係唔會改變到任何嘢嘅。但係當你同人講神嘅愛，當人感受到被神愛緊嘅時候，聖經話會有兩件事發生。第一件事，你會知罪，你感受到咁深嘅愛，你會話咁樣生活落去唔係幾好。就係咁樣，你先有力量去經歷咗多年毒品、多年無神論、多年糟糕嘅婚姻、多年爭吵之後，去講一句：你知唔知啊？我要改變。你哋改變唔係因為有人話你錯，因為你自己一早已經知道自己錯咗。你改變係因為你深信有人係咁愛你，愛到你會願意做任何事去討佢歡心，因為咁你最不堪嘅時候，佢已經愛緊你。咁你仲未做過任何好事嘅時候，佢就愛你，你感受到嗰份愛，你會話，但我係個賊嘅喎。你感受到嗰份愛，你會話，但我以前係迫害基督徒嘅。你感受到嗰份愛，你會話，神啊，我成世人都做錯晒。佢話，但我真係好愛你，我唔會令你感到內疚。我愛你，我哋愛會改變你，係愛去改變一個人。阿門。當你學習嘅時候，同我一齊講，我應該去了解人，我亦都應該去認識神。愛神嘅人呢，就會遵守佢哋嘅命。愛神嘅人會去探究有啲咩係咁唔中意嘅呢？有啲咩係咁中意嘅呢？好，神中意呢樣嘢。我會做神中意嘅事。神係咪中意我去幫助人呢？咁濟貧窮嘅就係借俾神，我會去幫人。神話如果我俾杯水嚟其中一個門徒飲呢，就等於係俾佢飲，咁我就會俾杯水嘅。神話俾我聽，去探監呢係好重要嘅，因為當我探緊喺嘢嘅時候，其實就係探緊嘢，所以我會話，哇，我會為咗討神歡心而嚟做，因為我想上天堂。唔係。當你接受耶穌進入你生命嘅時候，當你接受耶穌並相信佢為你所作嘅犧牲，你就已經可以上天堂啦。呢樣嘢已經為你打開咗天堂嘅大門。我唔係講緊約翰，亦都唔係講緊，唔係單單講緊救恩，佢係講緊愛嘅。